今日行超市就買咗咧2條比較細啲嘅新鮮排骨，呢啲佢切好咗一條條賣啦。咁就係至於嗰個大細咧，都係屬於比較細啲啦。嗱，我做豉汁排骨第一步係點咧？就將呢個骨咧，呢啲細細嘅咧就可以跟個骨節切開先。有時如果太大咧，你就要斬咗佢㗎啦。如果你想整排骨整到好似酒樓咁鬆軟咧，咁第一步咧又唔係醃，又唔係烚，係點咧？係浸清水，就浸足佢半個鐘頭。咁我而家由佢喺度浸咯喎，咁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繼續講啦。大家睇下我浸佢有咩效果咧？就係啲血水咧出咗嚟啦。咁我咧仲要再揾清水洗下啲排骨添。你可以喺水喉下低沖洗又得，或者一大盆水洗啦。浸佢嘅目的咧，一方面等佢啲肉鬆啲。你去茶樓食呢個豉汁排骨咧，佢係特別鬆嘅。另一方面，亦都等嗰啲血水走晒出嚟。我哋抹乾個碗，一陣間用翻。你喜歡可以喺水喉頭嗰度洗，或者大盆沖水攣下佢，洗下佢嚇。將佢拎出嚟啦。然後咧揾廚房紙，盡量抹乾個水分啦。我哋唔想要過多嘅水分啦。跟住咧就將佢擺翻落個碗度。抹乾咗個水分之後，第一步咧，我就會加少少鹽。我會加1/4茶匙嘅鹽，就1/8茶匙嘅白胡椒粉。跟住咧蒜粉啦，就1/4茶匙，同埋咧呢個薑粉就1/4茶匙。跟住咧就係呢個生粉2茶匙。加完之後咧，就用手捏下佢，按摩下佢。如果你想你蒸出嚟嘅排骨鬆鬆軟軟，有茶樓嗰個風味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咁做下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準備我哋嘅豉汁啦。我呢度咧就有1茶匙嘅油豆豉。然後咧，我就加入2湯匙嘅紹興酒。第一步咧就壓一壓嗰啲豆豉，因為豆豉好硬下嘅，咁佢帶個鹹味又重啦。咁我壓一壓佢咧，佢咧就變咗一陣間我擺落去啲排骨度醃咧就勻勻一啲。我就會用2湯匙嘅生抽啦。然後咧就蠔油，我將啲蠔油入咗呢度嘅，因為有時蠔油樽真係好難倒，就落1湯匙啦，1茶匙醃汁。呢個就愛嚟調下味嘅。仲有咧，加入少少麻油啦，1湯匙嘅麻油。咁有一樣咧就 optional 嘅，即係任你加唔加。咁咧，我就會加入少少嘅乾辣椒碎，因為咧佢就有啲味道，但係又未至話咧太辣。好啦，搞好個醬汁之後咧，就擺晒落去啲排骨度，仲有1湯匙嘅砂糖。我哋攪勻佢。咁攪勻之後咧，就醃佢半個鐘頭。我用保鮮紙包好佢咯喎，就唔係咁難做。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蒸㗎啦。咁啲排骨醃咗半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就將佢擺落一個蒸碟度。另外咧就預備咗一煲咧滾水啦，即係大火熱住佢啦，煲滾佢。咁蒸幾耐咧，其實睇好多個因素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你啲排骨大唔大嚿啦，同埋你啲排骨多唔多。喺個蒸碟度咧，我就盡量將佢鋪單層啦，即係話唔好話排骨擲住排骨咯喎。
咁呢啲排骨咧就唔算大嚿，其實係算到比細啦，又唔係最細嗰隻啦。有時我買到啲仲細粒啲，咁我將佢鋪一層。咁但係我咧就呢度有成磅啦，都叫比較多，即係唔係話得幾粒咁樣，所以咧我就會將佢擺落去大火蒸，佢滾緊啦，燒開嘅水啦，就擺佢落去，我就會蒸夠佢咧20分鐘。嗱，咁我另外咧就準備咗少少嘅1湯匙到嘅青葱粒啦，同埋1湯匙到嘅甜椒圈，呢個就甜嘅。咁我一陣間先放。好啦，蒸好之後，我再同大家講啊。嗱，好快脆20分鐘啦，我熄火。熄完火之後咧，哇！你睇下啲排骨幾靚，我就會將咧我呢啲嘅椒粒啦，同埋青葱粒咧揼喺面㗎，咁一方面靚啲啦，又有啲香氣啦。嗱，揼喺面之後咧，我就焗佢1分鐘，1分鐘就拎翻出嚟。嗱，咁只要焗佢1分鐘咁短嘅時間咧，就係但係咁焗一焗咧，變咗葱同埋嗰個甜椒嘅香氣咧都會走咗出嚟啦。咁我哋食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講色香味啦，聞到咧都會特別好味。嗱，好啦，夠鐘啦，咁我拎佢出嚟啦。哇，又香又滑又好味，大家不妨試下我呢個豉汁蒸排骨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幾好樣。